photosynthesis。咁我哋睇翻啦，人咧就係吸氧呼 CO2， 植物咧就只會 photosynthesis， 人就唔會嘅，記住。咁咧佢就會吸 CO2 咧，就會呼翻啲 O2 出嚟嘅。咁 respiration 裏面咧有條式咧你要記住啦，咁呢啲即係都係好嚟嘅啫，你可以抄翻 photosynthesis 就係呢一條。好啦，見到之後咧，就係好多 testing 嘅嘢要做啦。首先 test O2 啦，我哋就會用 glowing spleens 啦，咁咧會 relight 嘅。咁 CO2 咧，我哋就會用 hydrogen carbonate indicator。好多 CO2 咧就會變黃色嘅，即係多過 0.03。正常咧，差唔多呢一個數字咧就會變紅色。跟住咧冇乜 CO2 咧就會變紫色啦。好，另一個方法就用 lime water 啦，可以由透明啦變為白色嘅。跟住試水，我哋用 dry 記住要 dry 喎 ，coated chloride 嘅 paper 啦 ，coated chloride paper。